好啦，講咗個網友嗱，有啲 hater 又嚟搞事啦，咁啊屌佢兩棍啦！首先咁講啦，你話我冇生產力冇貢獻啊，冇嘢做攞老眾咁啊，只能咁講啦。首先你班 hater 知唔知咩叫自媒體啊？自媒體本身首先第一都係份工作嚟嘅，不過佢個呢份工作閪啊閪在，佢未必包有糧出嘅啫。其實講真，自媒體嚟講咧都好撚辛苦嘅。當你班撲by the way，當你班撲街喺度打緊螺絲啊，幾蚊一粒鐘啊，然之後咧或者係做騙子啊，去電騙人哋啊，或者係嗰啲咧求減刑嗰啲監獄打手咧啊，然之後咧就俾柳記屌緊屎忽嗰陣時啊，或者係嗰啲五毛黨咧啊就嚟咧係留個言啊，喺強求五毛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做嘢㗎，我哋啲自媒體，而且我哋講嗰啲嘢啊。思想上嘅一啲貢獻啊，比勞動上嘅貢獻更加之大啊！當然你可以話思想上嘅貢獻，屌思想嘅嘢冇撚用嘅，咁我只能咁講啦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嗰咩孔子啊、老子啊、嗰啲咩韓非子嗰啲，全部都係垃圾。如果我嘅思想對你班撲街係冇撚用嘅話咧，咁咧嗰啲咩孔子啊、老子啊、韓非子嗰啲，全部都唔需要用噶啦，因為呢個係思想一種啊嘛。如果係孔子係冇交用嘅，就咁開到全個地球都係孔子學校啦。當然呢個另外一回事啦。但不過孔子又好撲街呢個老子又好，韓非子都好，甚至我榮子啊榮子都好，撲街我呢啲思想上嘅嘢基本上係又係嗰句，你勞動力咧係俾唔到嘅。即係你啲勞動力嚟講穿咗，如果冇思想嘅，你用一個機器同一隻食屎狗，同一個奴隸，同一隻牛馬咁分別啊？人嚟講貴係貴在佢有思想，同埋講係識思考噶嘛。而你仆街唔識思考唔緊要，我榮子就不妨就幫你思考人生上嘅嘢。你喺仆街咧，應該個腦咧好撚耐冇喐過噶啦，所以咧就成日話我攞老眾啊，冇生產力啊，冇貢獻。你講咗咁撚多年，都係講呢咁撚屌嘢，你厭唔厭㗎？不如咁啦，你串我話我肥人碌鳩大啊，或者射精射得多啊，或者係個人大隻啊，或者係好打，你試我呢啲好撚過啦。你試過咩冇貢獻、冇生產力攞老眾，有乜撚用啊？同你班撚樣一樣，生存喺世上有咩用啊？同你講啊，思想可以改造世界，但係你班撲街係唔可以咯，屌你老味！